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咧今日拍片咧係玩咩咧？就係玩呢個嘅怪物彈珠啊！咁咧係啦，咁你等一下先。開細聲啲先。咁呢個咧用呢個 SCR 咧嚟拍片咧，係有啲窒㗎，即係而家控制呢個，即係咧我喐嗰個即係喐嗰啲嘢嗰陣時候係有啲窒㗎。同埋咧拍出嚟嘅畫質咧應該唔係幾好，咁呢你打嗱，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要達到60體力啦，佢打嗰啲高體力嘅嘢，咁你打呢個步步為營啊，鋼之機械人。好啦，咁我哋好啦 ，KO 咗佢。哦，真係好窒啊！咁咧，之前咧我亦咧就用一個 channel 啦嚟拍片，但係咧我而家冇用嗰個 channel 嚟拍片。咁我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拍下打機片啊咁樣。咁咧，呢關咧係有啲難打嘅，幾乎都要打好耐先會贏嚇。哇，其實真係超強力啊！
好啦，我哋主要咧係即係打咗呢隻荒地雷雪嚟嗰隻先。咩事啊？哎，爭一下。我呢個求其點算？好啦，boss 終於都嚟啦！哇，痛啊！小心先。好啦，最後一盒搞掂咗。唉，仲有2個回合啊！好啦，我哋繼續打咁。我一射佢就掂。我試下卡上去。哦，搞掂。仲有一彎嘅。真係好窒啊，大佬！其實咧，呢個壞人咧，招技能咧，都唔係幾勁㗎。大家可以望下，係啦，我都係好啦，呢個就開技能。
死啦！みんなは一人のために、一人はみんなのために。ยัง波啊！改招呢個英雄王咧，開呢個嘅技能咧，係唔可以貫通嘅，就係咁樣，即係發力定出嚟。哇！真係好痛。頭先唔記得卡死佢。好啦，而家試下可唔可以卡死佢？咦，卡到，不過卡唔死。而家停咗，都好。痛啊！我話想一招招嘅啫。我揸少少，搞掂！靚波啊，靚波！執嘢。如果個叻嘅程度咧，同埋呢個嘅拍出嚟嘅畫質咧，可以調價就好啦。不過畫質應該有得調嘅，不過我都唔知點調下。好啦，我哋打贏咗啦。經驗5000幾，好啦，我哋升呢啦，係啦，升呢都要等一下，因為佢有啲力啊嘛，係。好啦，我哋嘅目標達成，而家60體啦，係49咧，搞掂60體力。好啦，快煮嘢幕先我哋。好啦，今日咧就拍到咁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